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呢個 Minecraft 嘅遊戲實況。咁繼續玩呢個黑酷嘅模式，黑酷模式。我哋上一集就起屋起到一半啦。咦？時間倒流啊！點解會咁㗎？我明明由呢度跳咗去，跟住掘咗呢幾個 block 嘅，跟住就突然熄機，跟住就完咗啦。熄機完佢時光倒流翻少少，咁就太好啦。下次咧，我哋炸咗間屋，跟住咧撳咗個 button 之後，跟住就咧就而家整熄機，跟住咧就可以時光倒流啦，哈哈！長大咗啦喎啲樹，睇嚟我哋等全部都長大先揼。我明明擺咗㗎，係咯，我起緊呢個嗰陣時，跟住就熄機。最後一 set。冇晒啦，再整多一 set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屋企啦，我會整整2層我諗都夠，跟住再整個天台，天台整個游泳池。起游泳池呢啲嘢多餘嘅，所以都係唔使啊。哎呀，擺唔到，哎呀，好嘢！咁光嘅屋企，我好驚生怪喎，咁陰啊！好啦，揼啲樹先。哇！呢棵樹做乜嘢啊？生喺地下都有嘅，揼啦唔理啊！我點解要揼啊？我有咁多木，隨便啦，揼啦，有幾多就揼幾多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繼續去起屋。啲仙人掌我都可以整啲顏色㗎喎。好啦，我哋整第2層。唔係，返屋企先。彈咗身啊！我哋今晚唔喺嗰度瞓，嗰度好黑，會生怪。我哋食嚿豬扒先。最後嘅晚餐，最後嘅豬扒呢個係。好啦，我哋就攞呢個 crafting table。衝過去啊！瞓覺You only can sleep at night。而家已經夜晚啦。我sleep。快啲好嘢！朝早起身呢就係冇怪嘅，咁即係成晚過得好好。插幾支火把先，隔2格插1支，呢個都係啱啦，隔1格，跟住隔2格，唔係隔3格啦，隔3格，隔3格，隔1格，隔2格，隔2格，隔咁嘅，算啦，隔1格，跟住隔3格，再隔3格，再隔3格，好嘢。我哋整個樓梯上去先，整喺呢度上去。擺個 crafting table， 整到24個，唔差啦。
但係會唔會太多呢？我唔係要咁整啊！好啦，喺度咁樣整遠啲有沙咁樣啊得咁。咦唔係喎，諗到啦！嘿，我再擺，跟住呢度開個頂。係喎，哇！呢度仲要擺，哎呀得！嘿，好嘢！跟住呢度再擺個，係啦，抄嗰個邊個整呢個，哎呀唔好啊，咁都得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要攞啲玻璃喺而家就好有用。呢薄玻璃，哎呀搞錯！我諗整2個應該即係啱啱好整晒啦。唔係，等一陣，算啦，都係唔好打爛佢哋啲嘢㗎啦，因為好啦，好驚啲殭屍咧食晒啲，哇！會唔會太光啊？唔會嘅，隨便啦。我哋嘅玻璃整喺呢度，即係呢個係睡房，1、2、3、1，啱啦。跟住呢度，咁應該最後先擺玻璃，整咗個屋架先，1、2、3，我得木，1、2、3，仲有1 set 嘅木可以，啊係喎，唉謝，唔記得咗添，係唔可以擺3格。因為佢 Creator 包都得，都唔應該條恢復模唔得啊！得嘅話就快好多，快咗個1/3倍。我驚啲木唔夠喎，睇下都長咗唔少啊！哎呀，一嚿木擺，跟住我跳啊！好痛！好嘢，有蘋果啊！好嘢，好開心！咁多花嘅，咩事啊？種翻4棵樹先，喺呢度，唔係呢度1棵、2棵、3棵，住喺呢度又種1棵。喺呢度又仲有一棵，好啦，揼木。原來正前方都有樹嘅喎，揼多。嗰個係咪沼澤啊？唔係，即係普通嘅嗰啲普通嘢嚟啫。揼埋呢一棵，跟住就應該夠噶啦。同埋咧，都揼一啲雪地嘅嗰啲，咦唔係喎，呢個地形好好喎。嗱，又有沙漠啦，又有雪地啦，又有平原啦，跟住又有嗰啲樹林啦，仲有個海添。哇！咁如果開咗幅地圖嘅話，會好靚，真係會好靚。繼續起屋。
你擺唔到嘅，點解擺唔到？哎，點解？點解會擺錯？呢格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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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跟住哎，嘿，嘿，啱啦。夠大未呢？啊，唔記得咗添，整錯。So，唉，可惡，整錯晒。明明呢度唔係咁噶嘛，點解無端端會整咗咁？希望夠用啦。好，咁樣都冇咩大不了，最多咪係咯，就係咁樣，跟住望到沙漠啊，有雪啊，有平地啊，好靚。跟住再整多個水凼喺嗰度，跟住就又有海啦。啊，點解會整到咁嘅？啊，唔係喎，諗到啦！誒，嗰個係咪南瓜？啊，唔係，嗰隻係豬嚟。豬呢度開一個小陽台。啱啦。我諗啊，咁大都夠㗎啦。哎呀！咁好啦，今集就喺度完啦，因為間屋都已經起得差唔多啦。好啦，拜拜。